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話說呢，今日我有個 friend 就送咗一條佢自己種嘅有機蘿蔔俾我啦。咁呢，我就即刻想同大家分享一道餸啦，係非常之簡單啦。即使你係零廚藝嘅呢，都可以煮得好好食嘅。首先呢，就將個蘿蔔批走咗啲皮佢先啦。跟住呢，就將個蘿蔔切到一塊塊長方形咁樣啦。咁我就個人就比較中意呢，將佢切到大概係2cm 闊嘅粗條形咯。大概呢就係你哋畫面見到咁上下嘅 size 啦。切好咗之後呢，就將佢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咁跟住呢，我仲會切啲薑片添嘅，因為呢蘿蔔如果用薑嚟煮嘅話呢，係會香好多嘅。切好咗啲薑片之後呢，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另外呢，我仲準備咗2棵葱添啦。咁我首先就會將啲葱白同埋葱葉呢就分開咗佢先嘅。咁葱白呢就切段啦，葱葉呢我就會將佢切成葱花啦。咁切好咗啲葱花之後呢，同樣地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咁將所有嘢準備好晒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煮啦。我哋而家煲滾咗1煲水啦，跟住呢，我就會加1大羹嘅鹽啦，同埋1大羹嘅糖啦。跟住呢，就將切好咗嘅蘿蔔啦加落嚟，等佢浸住佢。咁樣浸過嘅蘿蔔呢，就會又腍又甜噶啦。咁而家冚翻個蓋先，咁我哋將佢再次煲翻滾佢啦。咁睇到啲水滾起咗之後呢，我哋就熄火，將佢靜置，由佢自己自然攤凍佢。咁一陣間再煮嘅時候呢，啲蘿蔔就唔會要燜好耐啦，同埋唔會有苦味噶啦。而家啲蘿蔔呢，就已經係攤凍咗啦，咁我將佢撈起咗佢先。而家呢，就已經睇到啲蘿蔔呢係半透明嘅狀態啦，即係話呢啲蘿蔔已經夠腍噶啦，一陣間煮嘅時候呢，兜2兜就食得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而家就要開火，跟住就燒熱隻鑊啦，落啲油落去，燒熱咗佢。跟住呢，就擺啲薑落去啦，爆香咗佢先嘅。咁而家就已經聞到好香嘅薑嘅香味啦。咁我而家就將啲薑撥埋一邊先啦。跟住呢，我就買咗15蚊鯪魚肉啦，咁就將啲鯪魚肉擺埋落嚟煎下佢先。我就習慣呢，就將佢一邊煎到有少少金黃色呢，跟住就用鑊鏟啦，就將佢壓扁佢嘅。咁盡量將佢壓薄少少啦。壓薄咗之後呢，我哋要將佢煎到兩邊都金黃色嘅。咁而家呢個時候，我就將啲薑夾起咗佢先啦。咁我會用翻啲薑一陣間愛嚟炒蘿蔔嘅。至於啲魚肉呢，我要將佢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嘅。我覺得咁樣煎出嚟嘅魚鬆呢，先至會夠香咯。咁煎呢一個魚鬆呢，係完全唔需要技術嘅，因為即使係反轉啦，都係好容易嘅，因為佢係一餅嘢嚟嘅，佢唔會好似煎蛋咁樣，你會驚佢反轉會爛咁樣。咁而家煎到兩邊都金黃色啦，咁就將佢剷起佢啦，然後就將佢切開成一塊塊啦，同頭先啲蘿蔔差唔多大細就 OK 㗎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再一次落油落個鑊度啦，燒熱咗之後就將之前切好嘅葱段擺埋落嚟，就炒香咗佢先。炒香咗啲葱段之後呢，就將啲蘿蔔連埋啲薑啦一齊倒埋落嚟。我哋要將啲蘿蔔炒翻熱佢先。
大概炒1分鐘左右啦，啲蘿蔔就會熱返噶啦。咁我就會落返1/4羹嘅雞粉，俾返啲鮮味啲蘿蔔嘅。跟住就將啲切好咗嘅魚鬆呢，就倒返落嚟個鑊度啦，然後呢，就炒勻咗佢啦。跟住會落少少水，大概係20ml嘅水左右啦。我要利用水令到蘿蔔同魚鬆嘅味道呢 mix 埋一齊。咁呢個過程呢，大概1分鐘就 OK 噶啦，咁就可以起鑊噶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起鑊啦，上咗碟先。呢個咁簡單又好好味嘅蘿蔔炒魚鬆呢，就已經係完成咗噶啦。各位有機會嘅話，都不妨試下煮呢一道咁簡單嘅餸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仲有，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